師講咧，多謝你哋嘅悉心栽培，令我哋呢一班小幼苗可以茁壯地成長。你哋唔單止教咗我哋咁多嘅知識，仲教咗我哋待人處世之道，點樣去面對挑戰例如。我哋都好期待下一堂嘅開始，我哋都好積極參與課堂活動啊！我哋班嘅同學都非常樂於助人，互相關心。如果有人要幫助，我哋第一時間都會伸出援手㗎。同埋我哋嘅班都好同啲同學都好大方，有時候會請人食嘢飲嘢，所以我哋每年嘅生活真係充滿歡樂啊！呢個機會真誠咁向一直以嚟支持我哋嘅同學、教導我哋嘅老師致上最深嘅謝意。冇錯，從你踏進校門嘅嗰一刻起，老師就用無私嘅愛心同耐心陪伴我哋成長，引導我哋思考，幫助我哋一次又一次跨越學習上面嘅困難。仲記得嗰啲朝頭早，老師總係俾我哋更早到學校備課改作業，即使我哋冇講出口，老師都有默默為我哋付出。呢點滴我哋永遠銘記在心。校長，你一直係我哋最堅強嘅後盾，你用溫和嘅眼神同埋堅定嘅話語，鼓勵住我哋追夢，俾我哋自由探索嘅空間，令我哋相信每個人都可以發光發熱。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我哋會齊心合力互相幫助。雖然我哋都有時會犯錯，令老師發嬲，但係我哋都會知錯能改，勇於承擔責任。轉眼間6年嘅小學生活就要結束啦。喺呢度，我要感謝各位老師多年嚟嘅悉心教導。祝各位同學喺未來嘅學習生涯中可以前程似錦，學業進步。都祝各位老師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。多謝各位。大家都好我哋班都好活潑開朗，喺小息嘅時候都會一齊傾偈，一齊玩耍。我哋大家都會互幫互助，喺唔識做功課嘅時候都會教我哋。所以我哋會銘記呢我哋我哋相處嘅時刻。好好嘅策略傳波嚟嘅，我哋隨機嘅攻擊，我哋中咗，我哋加油啊！好似外面嚟嘅，接得，我哋。好，三人。哇！我哋啲攻擊力都好強啊，睇無意力更加對象啦。